Guys，我嗰陣時喺4月30號見到佢話行車證5月尾到期，咁我但係而家都未5月尾，而家5月頭啫嘛。係啊，咁所以我想及早去認，睇下點解佢可以上。What？偷車啊！我哋點咋？我應該佢可以上去嘅，呢個我唔可以上去。你要買飛啊，好貴啊！幾貴我都上㗎啦。哎呀！喂，你睇下佢講咩？你睇下嗰個牌講咩 Discovery Bay 咯，點啊？ ？No，唔係嗰個牌下面嗰度啊，車長嗰個位嗰個牌㗎。遊覽服務 Yes。然後等等啊！你車長呢？車長走咗去拿啲靚車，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呢個位，呢個位。H A 啊 H A 啊！我呢度影啊！ H A 添啊！呢個位影，呢個位影 OK。呢個位影 OK。呢個位影 H1嘅上面影埋呢個。哇！我應唔應該再講多一次我嗰個？你講我就走。歡迎。你講啊！你想講啊？我唔要，我都唔識講普通話。你想唔想我講？我真影呢個，真係呢個真係超靚。你想我講啦我唔想。 ？OK。我影咗呢個先，呢個會走，但係嗰架唔會。我覺得佢揮個 high 啊！如果你揮個 high 咧，我呢個都走。好似喂，唔好企落嚟，唔好企呢度。我變成旅客 No.1啦。走啦！我變成 No.1旅客大神啦！呀！走未啊？哇！哇！Porsche 啊！哇！但係我唔明。哇！Porsche 一架靚車。你幫我拎翻返去啦，唔會。喂，我都要錄㗎喂，唔單止你要錄㗎，我影相啫，而家。我要錄。我同你影張相啦，你行啊，你而家錄。準備3、2、1。我喺度嚟，到你。3、2、1。OK。大家要睇，錄埋佢走，大家睇下呢個，錄埋佢走啊，錄埋佢走。睇下呢個。哎呀！哇！呢架車靚啊！我冇。大家睇下呢架靚車。其實連嗰個唐氏新聞部都冇講到。意外驚喜。意外的驚喜，所以咪話我今日約你出嚟咯。好啦，開車。你要錄埋佢走啊喂！ Let's go！ 真係冇諗過佢嚟㗎。意外驚喜咯，呢啲咪。佢孖生兄弟咧，就係佢孖生兄弟咧，佢孖生兄弟咧。鬼知啊！拜拜。咁咪再見。拜拜。啊！喂，佢個引擎好嘈啊喂！梗係啦，歐文4型㗎。太正啦，實在。喂啊，嚟多啲意外驚喜啊喂！喂，行開啦喂！喂，X2啊！